各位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今日咧又係嚟到5月第2個星期嘅活潑的生命嘅分享。今日5月8號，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睇一段嘅金句，咁就記載喺路德記嘅3章13節嗰度咁話：我指着永生的耶和華起誓，我必為你盡了本分，你只管擋到天亮。呢一節嘅聖經3章13節咧，其實就係喺整個3章1至18節嘅故事裏邊嘅。咁3章1至18節咧，大概咧係講緊咧波亞斯佢喺當中點樣咧係去照顧呢一個嘅路德，因為咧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去記載咧就係路德嘅婆婆拿俄米啊，即係佢睇到波亞斯嗰一個嘅特質。咁希望能夠讓到路德咧都可以咧，即係被呢一個波亞斯去照顧。咁所以咧就睇到咧呢一個敘事大致上係咁樣。詳細大家可以睇翻活潑的生命嘅內容。咁今日分享嘅就係呢一段嘅金句，我指着永生耶和華起誓要盡本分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咩本分我哋要盡嘅咧？其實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我哋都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職分啦，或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位份。我哋每一個人喺當中，你而家睇緊呢一個嘅片段咧，你好可能就係人哋嘅父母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有呢個本分去照顧我哋嘅兒女。而且咧，我哋當中亦都有可能咧，就好多弟兄姊妹咧，你都係人哋嘅兄弟姊妹喺屋企嘅裏邊，你係喺當中要特別。如果你係哥哥，你係姐姐，你更加咧係要負上一個要照顧弟妹嘅一啲嘅責任。當中好多弟兄姊妹咧，你現在都係喺職場裏邊去拼搏，大家去工作係咪？咁當然我哋其中一個身份嘅就係我哋一個嘅員工啦，係咪？咁而喺我哋無論喺教會亦都好，或者喺我哋返工又好，或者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，我哋總會係喺好多時候咧都會又喺一個嘅群體裏邊，我哋去生活喺群體嘅裏邊。如果喺當中我哋大家彼此嘅分工合作，其實我哋都要係喺一個群體裏邊。可能我哋有唔同嘅位置啦。譬如我哋喺一個侍奉嘅團隊裏邊，我哋就喺當中，譬如有人係喺當中要出謀獻策，有人喺當中要負責去執行，有人咧喺當中要負責去動員揾其他弟兄姊妹幫手等等等等。我哋每一個人都總喺我哋一個嘅生活嘅裏邊咧，都有唔同嘅位份，而讓我哋去盡上本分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代表我哋其實要喺我哋自己嗰個唔同嘅崗位，喺唔同嘅位份裏邊，我哋會盡上我哋自己最大嘅責任。特別嘅就係喺我哋唔同嘅人際網絡關係裏邊，其實我哋都係要盡上我哋一個嘅本分去愛護關心。弟兄姊妹，我哋都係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，我哋咧都成為佢嘅門徒。我願意咧，我哋更加以基督嘅愛去盡上我哋嘅本分。特別如果當中有弟兄姊妹即係我特別呢排都好深嘅感受。特別如果弟兄姊妹你喺當中，你仍然要需要去照顧你嘅屋企人，特別可能係年老嘅一啲嘅長輩啊，雙親嘅時候，我盼望我哋都能夠可以顯示出我哋有更多嘅關心，有更多嗰個嘅忍耐，有更多嗰個嘅愛喺當中去。唔單止照顧你嘅需要，亦都去聆聽佢哋嘅感受，因為喺當中盡上我哋嘅本分，使到人喺當中能夠得着被上帝嗰個嘅祝福。我諗呢一個都係我哋作為信徒應有嗰個嘅本分啦，同埋一個應有之義。今日咧到花嘅分享亦都嚟到呢度願上帝厚厚賜福俾大家，讓我哋盡上我哋嘅本分。鼓勵你繼續使用活潑的生命月刊裏邊更多嘅內容，成為你個人嘅靈修、讀經以及小組分享嘅材料。如果今日嘅分享能夠幫助你，邀請你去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一齊以神嘅話語活出活潑的生命。